妝會傷皮膚，試過呢個牌子未先？你哋有冇聽過一支粉底入邊居然含有半支嘅成分都係豐富嘅植物油成分？就係我哋呢個最新翻嘅澳洲品牌 Eye of Horus 呢一支水光撫紋精華油粉底，佢唔單止有 SPF 15嘅防曬成分喺入邊，而佢入邊咧係混合住7種嘅植物油成分，所以你會見到佢個質地好水潤、好薄、好輕身，亦都好易推開。同時亦都會可以減少我哋卡粉嘅狀況，而你會見到我推開完之後呢，佢係非常之柔滑，佢係非常之適合咧乾肌啦、敏感肌啦，特別係一啲濕疹皮膚亦都係非常之啱用嘅。佢薄身之餘，亦都有適當嘅遮瑕程度。第二支王牌呢，就係佢嘅 Second Skin 透光粉底，呢支粉底呢，就遮瑕防曬、柔膚於一身。佢嘅質地比起頭先嗰支呢係厚身少少，但係其實呢，佢只不過係呈 lotion 狀，佢亦都好薄身。但係最大嘅分別就係佢嘅遮瑕度比起頭先嗰一支係更加高嘅。而呢一支粉底呢，最特別就係佢嘅成分係落咗金柳梅花水做基底，加咗檸檬籽油啦、海金蘭籽油啦，佢可以做到護膚品嘅保濕、抗癢同舒敏。佢亦都加咗 Etoilene 呢，化妝品都可以同時抗乾老化。佢係一支非常高遮瑕、零毛孔嘅防曬。牌子係人手製造，所以我哋每次只會花好少嘅數量。你哋快啲去網站做 pre-order啦！